Mario， 你係咪一個有靈性嘅人？係啊。你講有靈性係咩意思？我成長嘅過程，我嘅心一直喺自己社區，但係我嘅愛，我一直都忠於愛情。呢點我一直都知道，但係愛欺騙過我將兩樣嘢混淆咗。如果你混淆咗兩者，你會因此失望。你要靠自己振作翻起身，自己振作翻，你唔可以靠其他人幫你振作翻。你所講嘅靈性係咪就係呢個意思？自我成長？係啊，講緊神。自我成長，呢啲就係我信嘅。我相信所有宗教都有共同嘅意義。我相信宇宙嘅力量。我相信我哋都只係普通人。我哋嚟到呢度就係為咗傳播愛。呢啲就係我應該做嘅事。咁你覺得係神創造咗一切，定係你覺得一切都係進化嚟嘅？我哋永遠都唔會知，永遠都唔會。你可能永遠都唔會知，我知道。你可以由心入邊感受到。Mario， 你聽唔聽到啊？我知道，其實你唔知道。係啊。我唔可以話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，咁樣只會限制你嘅認知。你有冇諗過生命有幾咁奇妙？即係你睇下天空幾藍，仲有太陽。你有冇諗過太陽有幾咁神奇？有幾咁神奇？距離我哋有9300萬英里咁遠，但溫度又啱啱好夠令你啲番茄熟晒。再近啲，我哋就冇命；再遠啲，我哋都冇命。你有冇諗過呢件事有幾奇妙？有啊。咁佢點解會喺嗰度？我要自己慢慢領悟，我要向內心探索。冇人可以幫你學到呢啲嘢。你都要向自己內心尋找，咁你就可以發現宇宙嘅奧秘。只要你真心愛自己，就係咁簡單。你愛唔愛自己？我愛自己。你愛唔愛上帝？我愛上帝，但喺我心入邊，上帝就係成個宇宙，所以我愛晒成個。呢個就叫做泛神論。畫家同畫作係有分別噶。你唔係愛幅畫，你係愛畫家，因為佢先係創作幅畫嘅天才。所以如果你愛創造物，你就將感情放咗喺創造物而唔係創造者身上，呢個就叫做過度嘅感情。咁樣感情就擺錯咗次序。如果你媽咪送咗份禮物俾你，而你愛份禮物多過愛你媽咪，有啲唔對路。你應該話：媽，多謝你送我架車，我感激嘅係你而唔係架車。多謝你送呢份禮物，明唔明？我好清楚自己係邊個，亦都知道自己點解會喺度。我喺自己心入邊揾到人生目標。我知道呢樣嘢係真，我一世都冇失去過呢份認知。我一直都係同一個人。你需要愛，冇愛你唔會成為真正嘅男人。你要同愛保持距離，咁你先可以自己揾到愛。冇人可以幫你做到呢件事。重點就喺呢度。你信唔信自己？我信。等我問你一個問題，請聽出 shop 呢個字。shop。你見到綠燈會點做？行。做得好。請聽出 silk 呢個字。silk。牛通常飲咩？牛奶。唔係，佢哋飲水。永遠唔好完全信自己，因為我哋好容易俾人呃。聖經話，信自己心嘅人係愚蠢嘅。好多人已經死咗，就係因為佢哋信咗自己個心，佢哋作出咗判斷。我可以快過嗰架貨車，又或者超車，但結果做唔到，判斷錯咗。等我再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話你覺得上帝就係宇宙，你覺得上帝對你係開心定嬲你？要睇你做咗啲咩嘢啦。無論點，上帝都會愛你。呢個就係我信嘅嘢。咁你覺得自己道德上點樣？只要你忠於自己，上帝都會愛你。你做咩都唔緊要，只要你心裏清楚你係出於正確嘅原因去做，即係出於愛。你喺呢個世界上完全唔使擔心任何嘢，呢個就叫信仰。不如我哋睇下你點樣啊？你覺得自己係好人嗎？係啊。你人生入邊講過幾多次大話？我都數唔到咁多。好啦，你會點稱呼一個講過大話嘅人？呃人精。咁你就搞砸咗嗰次啦。你有冇曾經偷過嘢？就算係好細件都算。有。偷嘢嘅人你會叫佢咩？一個講大話嘅人。一個賊。如果你否認自己講大話、偷嘢、呃人同詐騙，你就會變成嗰啲人呢？點你要明白，作為人，你要明白嘅係，你唔可以喺自己入邊迷失自己，因為愛本身就係一把雙刃劍。愛喺外面等緊你，你只需要自己去揾到佢，咁你先可以真正明白愛係乜嘢。我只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信息。你啱啱話你揾到自己，人類嘅起源係咩？我哋係邊度嚟嘅？女人。係，但我意思係最初嘅來源。我唔係講你媽媽，我意思係人類最初嘅起源係咩？真情同愛。起源，我哋喺邊度嚟？一開始係咩？男人同女人。係，但係我係講男人同女人嘅來源。邊個創造咗男人同女人？一個更高嘅力量。嗰個係邊個？係神。好啦，我哋作為人類存在係為咗乜嘢？
就係去愛人。咁你死咗之後會去邊度？要睇你喺世上做過啲咩。冇錯，而家講第三誡，你唔可以隨便用神嘅名。你有冇試過亂用神嘅名？你會唔會攞你媽個名嚟鬧人？絕對唔會啦。絕對唔會，因為你尊重佢，但係你未必有愛同尊重神。你用佢個名嚟做粗口，表達你嘅厭惡，呢種行為就叫做褻瀆神明。呢件事好嚴重，喺舊約聖經入面，呢種罪係可以判死刑。多謝你咁坦白同埋有耐性聽我講。耶穌講過，如果你望住女人心入邊有淫念，你已經喺心裏面同佢犯咗奸淫。你有冇試過用淫念望女人？有啦，我係男人。你有冇婚前性行為？有啦，我係男人。所以 Mario， 我唔係審判你，其實你自己已經審判咗自己。但你同我講，你係一個講大話、偷嘢，心入邊仲有淫念同犯奸淫。你要喺審判日面對上帝。如果佢用10誡嚟審判你，我已經睇咗4條誡命，你會被判無罪定有罪？有罪。天堂定地獄？地獄。咁你會唔會擔心？其實心入邊係會嘅。講真，呢樣嘢令我好驚。我哋啱啱先識，我真係好錫你，我好關心你。諗到你會落地獄，我真係好心痛。你知唔知道聖經講死亡係咩意思？終極覺悟。唔係，係工資，係工資。聖經話罪嘅工價就係死亡。上帝因你犯罪賜你死亡作為工價，佢用死亡嚟支付你，佢判咗你死刑，就好似法官望住一個極度惡劣嘅罪犯，強姦咗3個女仔，仲殺咗佢哋，佢會話你已經攞咗死刑，呢個就係你應得嘅工價，那啲都係你應得嘅。馬里奧，罪喺上帝眼中係好嚴重嘅事，佢判咗你死刑。講大話、偷嘢、褻瀆神明，心裏有淫念、犯奸。而家你同我講，神為有罪嘅人做過啲咩，令我哋唔使落地獄？你記唔記得？佢諗咗個方法，就係睇你喺世上做咗啲咩，你就係好人定壞人，就係咁。你只要堅持咁做，同埋相信呢樣嘢。唔係，佢唔係咁做。耶穌受苦同死係為世人嘅罪而被釘上十字架，10誡被稱為道德律。你同我都違反咗呢條律法。耶穌幫我哋還咗罰款，呢件事就係喺十字架上發生嘅。Mario， 如果你喺法庭，有人幫你交咗罰款，法官就可以放你走，你知唔知道？你可以咁講 Mario， 呢度有一沓超速罰單，呢件事好嚴重，但係已經有人幫你交咗，你可以走得啦。而佢可以咁做，呢樣係合法、正確同公義嘅。上帝好錫你，好愛你，佢親自成為咗人類，喺十字架上受苦受死，為咗承擔全世界人嘅罪罰，即係你唔使落地獄。上帝可以公正咁赦免你嘅罪，因為佢真係錫你，愛你嘅靈魂。之後耶穌從死裏復活，戰勝咗死亡。Mario， 如果你唔再同自己鬥爭，對上帝講，我係一個叛逆者，你悔改並信靠基督，上帝會赦免你過去所有嘅罪，仲會白白賜你永生。你信唔信我講嘅嘢？信。呢個就係福音真理，我唔會呃你。你準備好悔改同信靠基督未？係啊。我會同你一齊祈禱。好啊。天父，我為 Mario 祈禱。多謝你安排我哋今日相遇，我祈求佢今日真心悔改，信靠耶穌，罪即刻得到赦免，可以由死亡進入永生。奉耶穌名祈禱，阿弟。你屋企有冇聖經？冇啊。我會俾你啲福音資料。你知唔知自己點解會嗌？有冇諗到原因？因為我作為一個人犯咗罪。呢個就叫做懺悔。聖經話，出於神嘅憂傷，為自己嘅罪感到難過，會帶嚟悔改。我相信今日神已經令你意識到自己有罪，你都知道自己得罪咗神，你會明白神可以赦免你，並且白白賜你永生。我有啲資料想俾你。Mario， 多謝你同我傾偈，我真係好感激。多謝你訪問我，我真係咁諗。有位朋友最近揾我幫個忙，叫我 send 晒成個 Mario 訪問俾佢，等佢可以喺教會同大家一齊睇。之後佢 send 咗封電郵俾我。好啦，佢哋尋日睇完 Mario 條片，全部都好震撼，有幾個人感動到喊咗出嚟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我喺崇拜完結時問大家有冇人想參加一個班，學下點樣做到 Ray 啱啱做嗰啲嘢。有一半教友即刻話要報名，而剩低嗰一半入邊，見到真係搞起嚟都會想參加。佢問應該用咩教材，我就建議用基礎訓練課程。你只需要識得點擊播放鍵就得噶啦。課程會幫你搞掂晒所有教學。大師知道獲約翰麥克亞瑟推介，拉維扎查里亞斯、大衛傑里邁亞、喬尼埃里克森塔塔、喬希麥克道威爾同好多其他基督教領袖都推介。如果想訂購，可以去livingwaters.com，然後揀培訓。